你鋪咁大劑乜解救？開拖過後變清順牛，老嘢用折刀，恐防傷疤有，懷疑走佬起爭鬥。反擊要用口，冇預謀，刀傷腦後發火去復仇，坐住老坑一肥一瘦，爛下廝守做睇頭。胡牛胡牛，後生終要承受，在法院鎖手扣，監獄放風春如袖，升級控罪必須追究，休想血罪案底會漏。你哋隻抽時快老後，全城香燈花生油。我係蘑菇噶，我係刺蝟，冇心傷人噶，冤我啊，講唔到啊！要是判監3年可否夠？同場小鳳遮緊頭。歡迎大家嚟到苗疆愛填詞，請俾個 like 留個言 share 我嘅片，同時可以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我有新片就會通知大家噶啦。由於 YouTube 對二次創作嘅規限，我呢個 channel 舊曲新詞創作嘅模式要生存其實好困難，換句話講係唔能夠透過廣告獲取任何嘅利潤，而 Superfans 亦都被停止使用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用 PayMe 或者支付寶掃一掃 QR code， 亦都可以經銀行過數。我嘅動力有賴你哋嘅支持。